半啊，好抵啊！我都買咗一個。番茄我又買，抽住呢啲係菱角喎，10蚊包喎。中秋節禮盒，好啦，其實我買完嘢嘅你入嚟兜翻個圈嘅啫。今日10月1號星期三，所以係買餸日。咁買咗都係 AEON 啦，因為佢有特價嘛，好多嘢。買咗奶啦，北海道牛乳豆漿啊，因為揾唔到3蚊一盒百福豆腐花，咁唯有買佢3蚊豆漿啦。就有一啲嘅火腿片啦，加拿大風味火腿片喎。咁紅蘿蔔1個，仲有啲番茄，呢個椰菜5個半嘅啫。紅蘿蔔好似係4個9嚇，4個9。番茄咧就係幾多錢咧？番茄係6個9嚇。咁就跟住就去咗惠康啦，買牙膏同埋買麵包，通常都係去呢2間噶啦。先去 AEON，再去惠康。惠康通常就少啲人嘅，星期三。AEON 就買咗76個4，惠康就買咗38蚊啫。今日係咁多，唔係買好多嘢啫，因為雪櫃都仲有啲嘢食。